Hello，各位網友，我哋又喺度咧，係大家相聚啦。今日咧，我講個話題咧，就係有關醫療上嘅。咁啊，一兩日咧睇過一套咧，就係沈祖堯醫生，呢個係名醫，係講過一席話咧，喺個講座上面啊，令到我咧思考下 AI 同埋醫療界咧未來10年會發生啲咩嘢咧？仲有一個咧就係咧係簡單嘅一個闡釋。係啦，咁沈醫生咧就係一個好出名嘅腸胃科嘅醫生啦。咁佢可以咧就係咧係用佢嗰個醫療上面嘅經驗咧套用咧上面去講出咗未來咧呢一個 AI 可以喺醫療上面可以幫到啲咩手，同埋呢個賦能咧可以係大大咁樣係 cut 減咗就係一啲中層嘅人手或者係下層嘅人手啊，甚至乎咧一啲係有質素嘅名醫咧，都會被受到咧呢一個係威脅嘅。咁睇下佢個觀點，大家又認唔認同嘅？咁個人嚟講咧，都覺得係會係嘅，都會有咁嘅趨勢嘅。OK， 尤其是咧喺一個做深入調查醫學背景又或者咧喺醫療上邊一啲咧就係案例啊，咁 AI 無可否認咧，本身嚟講係做得比一個有經驗嘅醫生還要係深入同埋好嘅。最主要原因咧就係話佢能夠掌握咧一啲係數據咧，係差唔多係有人類以嚟嘅所有嘅係案件或者本身嚟講嗰個履歷咧，佢都可以咧喺個大數據嗰方面咧係儲存好嘅。咁所以咧，重新去未來遇到啲咩 case 係啦，我哋係需要咧係資料去配合同埋去調查，去做呢一個人性咧分析咧，有好多案例可以參考。呢啲案例咧就係我哋嘅明燈嚟嘅，我哋會估計到咧呢一個 case 呢個病症呢個病歷將來咧會係呢一個時候有啲咩事件會發生。譬如佢舉例嚟講咧，就話當你係喺腸嗰度咧，就係剪除咗一啲細胞出嚟去做分析。咁 AI 嘅分析咧就唔會係咁呢一個咧係表面性嘅，同埋咧呢一個粗泛性嘅。佢會好深入咁樣咧，會睇到個 case 去對比，然後咧作出一啲咧就判斷係比較深入啲。去理解將來咧發生喺條腸上邊嗰啲黑點會點樣，會將來嘅時間咧就係會出現咩嘢症候，佢都會做咗一個前瞻性嘅一個分析嘅。OK， 咁準唔準確咧？嗱，呢個咧唔係見仁見智嘅問題，而係數據引證嘅問題。如果以前嗰啲數據本身嚟講嘅時候得出嘅答案係嗰個準程度高嘅話咧，冇幻覺嘅話咧，咁佢拎住個 case 去做呢個判斷、做分析嘅時候咧，去睇片咧，亦都會真真正正可以咧，就係做到唔係100%準確，都會達到90%以上嘅準確嘅。咁所以佢點都會俾人嘅分析咧，較為呢一個咧就係可信性高啲嘅。如果點解咧？人咧本身嚟講嘅時候咧係會有情緒。會有呢一個咧就疲勞又或者本身嚟講嘅時候咧有 bias 上，咁變咗喺分析上邊嚟講嘅時候咧，會影響到嗰個準確嘅判斷。咁沈醫生亦都有同樣嘅係睇法。OK， 第二個問題咧就話將來咧係 AI 喺醫療界上邊取唔取代人咧？呢個話題咧係值得好大家去深思嘅。咁沈醫生咧就會講到咧就係。人始終有佢嘅人性嘅價值，撇離咗人性嘅價值嘅時候咧 ，AI 係會呢一個做得好過嚟嘅。但係人咧係會有呢一個同理心，同埋有個共情，佢會咧做多啲嘢嘅時候咧，就要按住嗰個係家人嗰個病患者咧，去作出一啲咧就係咧係離開咗治療
係藥物治療呢個咁嘅領域，能夠得到一啲咧就係咧情緒嘅治療啦，或者係啲安撫性嘅治療，係一種共情啊！呢樣嘢咧就係 AI 咧係暫時嚟講未來10年可能都會係追唔到嘅，因為你訓練個 AI 如果有共情嘅話咧，談何容易？你有足夠嘅係數據嘅訓練去，同埋咧就做好多 reinforcement 嘅係深層學習，先至可以咧係做得到嘅。咁喺咁嘅環境底下嘅情形嘅時候咧，人始終都有人佢個價值就在於此啦。OK， 因為我哋如果係一個病人，係一個老年嘅病人，我哋多多少少本身嚟講時喺病患當中都會咧係有一個咧就係suffering， 係一個咧就本身嚟講嘅時候係一種係苦難咁嘅狀態嘅。咁如果本身嚟講咧係醫生咧喺個素養上邊能夠有呢方面嘅訓練，去表達同埋咧做出一啲咧就係咧係比真正嘅藥物同埋咧呢一個施手術嘅醫療為高嘅境界去配合嘅話咧，配合 AI 呢種工具去做嗰個治療嘅時候咧，我諗咧我哋會慳翻好多藥物，事半咧會功倍，會將嗰個病人咧會帶上另外一個治癒一個咧係境界。OK， 因為而家好多病人都係好缺乏一種咧就係高度嘅關注。我哋去睇下醫生喺急症室或者係喺其他嘅地方，我哋入到去見醫生嘅時候，最多都係5分鐘到你要離開啦。問多2句嘅時候咧，都係咧係難以係應付或者應酬你嘅。OK， 咁如果我哋個 AI 咧本身嚟講嘅時候咧，佢可以咧係做一個 avatar， 一個咧就係虛擬嘅醫生。你呢個撳掣嘅時候咧，佢就好清晰咁樣講晒所有嘅嘢俾你知道，係啦，俾你咧係明白晒你個案情，你個係即係患病嗰個理歷，你個係情況。咁一方面你可以釋懷啦，二方面嘅時候你真係覺得係啦，係會有條理啲，有人同你分享下，同埋有個教育嘅意義，令到你本身嚟講有啲嘢係無謂嘅擔憂，你可以放下。OK， 咁所以咧 AI 係有佢個作用嘅，係啦，咁佢個準確度啊，佢個深入度啊，同埋佢可以咧化身無限啊，係俾多啲時間去安撫你啊，去解釋俾你聽啊，教育你都可以做到嘅。OK 啊，咁所以呢個 AI 係無可否認咧，係會取代咧某一部分嘅人去做唔到啲嘢。OK， 但係咧喺醫療上面嘅時候咧，我哋係唔係需要咧就係唔需要醫生咧咁樣。咁喺未來嚟講咧，我個感覺同埋咧本身我個睇法咧都係唔一定咯。就起碼嚟講嘅時候咧，都會留翻一啲好嘅醫生。呢啲好嘅醫生咧係我哋即係人需要嘅。OK， 我哋人需要係乜嘢咧？我哋人需要咧就話醫生嘅 after care， 同埋本身嚟講嘅時候，即使我哋係明白到有一啲不治之症發生咗喺我身上，但係咧我哋都好需要一個係共情嘅分享嘅。OK， 咁有陣時嘅時候咧就唔係話你係藥物係治療咗我，開刀之後嘅時候咧我一定會痊癒，我哋唔係需要一樣嘢。咁當然亦都係咧，呢一個係需要嘅，唔係我哋係絕對需要一樣嘢。咁我哋需要咩嘢咧？我哋需要咧就係一個咧就係病患嘅時候咧，係一個共情心，一個咧就係能夠同你嘅分享嘅心。咁啊，你可以咧本身嚟講透過分享嘅時候咧，會支持到我繼續活下去嘅，繼續係生活落去嘅。呢一個咧係好重要嘅，OK啊。咁所以咧變咗嘅時候咧，醫生嘅角色咧，未來嘅時候咧，我相信咧會有時間可以做多啲呢樣嘅工作咯。同時期咧會用到 AI 嘅賦能咧，減輕咗佢哋嘅工作嘅負擔，從而咧就係好準確地咧係知道嗰個病情係按症下藥咯。因為好多時候都係咧根據個病情嗰個心理分析而準確地咧去下藥嘅。咁先至令到嗰個咧就病人咧
係一個快速痊愈，同埋咧呢一個咧係安心嘅。OK， 好啦，我哋講到呢度，大家對於以上沈祖堯醫生去喺呢一個講座上邊咧，就係同大家分享嘅意見，我將佢係濃縮咗，同埋有我嘅意見嘅睇法。大家有冇喺個係分享咧？咁如果你哋係有呢一個係你嘅意見嘅，亦都可以留下 comment 區咧，就係作留言，我哋大家互相討論下。OK， 好啦，咁啊啲 AI 咧本身係非常之係介入咧現代嘅生活㗎啦，已經各行各業啊、各個範疇啊都會介入到，無論你係 BB 仔又好、少年又好、中年又好、就老年又好，都會係由 AI 慢慢去主導嘅。OK， 我哋會進入一個 AI 生活嘅年代。咁 AI 生活嘅年代嘅時候咧，我哋必須要識有好好地嘅利用 AI 嚟輔助我哋生活。咁如果你哋覺得係有呢一個需要嘅話咧，好多嚟到我哋機構，我哋有擺一啲咧就 AI 嘅課程、AI 嘅研討、AI 嘅自動流嘅係協助等等個方面嘅。咁你可以打以下個電話5167093，係啦，揾我做一個咧就研討，或者揾個做諮詢都得嘅，我哋歡迎你。咁你如果你下邊留言嘅時候咧 book 位咧，可以咧就係我收到嘅時候咧會安排一個15分鐘嘅互相討論協助，睇下點樣可以同你咧呢一個咧就解決你嘅痛點喺自動流啊，或者 AI 嘅學習上啊，或者 AI 嘅應用啊等等個方面咧，係作一個咧就係諮詢，係啦，咁歡迎你啊 ，OK， 咁留待你呢一個嘅時候咧，係可以或者將你嘅盤小生意做好啲，又或者將你嘅係生活改善啲，又或者將你嘅學習提升一個級數 ，OK 啊，咁我哋喺呢一個咧聚會上面見啦，拜拜，講到呢度，拜拜。